點解我哋要去 review 翻我哋啲保單先？係啦，咁啊，首先第一啦，我相信咧，在座各位咧曾經都有咧，可能接觸過保單，或者咧已經購買咗啲保單㗎啦。考下大家，唔知大家咧有冇 keep 翻嗰啲保單啊？會唔會都可能，哎呀，攝咗喺床下底啦，或者攝咗喺凳底啦，係嘛？其實咧，每一張保單都好重要嘅喎，因為咧每一張保單入邊咧，可能第一佢都會有一啲保障喺我哋唔同嘅情況底下，let's say 可能有啲唔覺意整親啊，或者情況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可以咧提供賠償。第二就係咧，每一張保單都有機會有一啲現金價值嘅喎。咁如果有喜事上嚟，譬如或者可能我要退休嘅時候，到底我應該攞邊份先咧？其實呢個都值得去了解嘅。咁一般咧，我哋做檢視保單咧，好多客戶咧第一樣嘢會去了解就係咧，誒，我之前可能買咗啲保單，但係隨住個生活習慣或者階段嘅改變，或者醫療嘅通脹，我現有嘅保障又啱唔啱我咧？咁呢個第一個思考點啦。第二咧就係話，誒，我可能每隔幾年又買咗一份，又買咗一份，到底我跟唔同嘅保險公司買咗嘅保單會唔會重疊浪費咧？咁啊，都做個例子啦。我之前有位客戶咧，咁佢拎晒所有屋企嘅保單，哎呀，真係唔識睇啊！一次過拎晒出嚟掟俾我哋睇啦，絕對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就睇完就問佢：咦，點解你會買三份嘅人壽嘅咧？你係咪真係需要咁大嘅保額嘅咧？咁我哋計個數啊，佢現有層樓供剩幾多咧？小朋友幾多歲咧？如果供養到讀書係幾耐咧？發現咧，其實咧，原來一份嘅人壽保障個額度已經足夠佢嗰個 burden 嘅啦喎。哦，原來佢個 agent 咧由唔同嘅保險公司轉咗3間，所以咧，每轉一間又買多一份人壽嘅保險，變相咧其實就重疊浪費咗本身多出嚟嗰2份咧，其實可以慳咗去再做其他譬如開心錢嘅，即係譬如可能係定期啊，或者儲蓄啊，或者投資啊，賺多啲錢，變相咧擺得集中太多嘅子彈同埋資源咧，擺咗一啲保障類別嘅工具嗰度嘅喎。係啊，咁啊，另外啦，可能咧，大家會留意到，哎呀，年年咧都有個保險公司 send 個保費表過嚟，要你交錢喎。但其實入邊係包啲乜嘢嘅咧？到底我交呢個錢係要交幾耐嘅咧？咁呢個咧都值得大家咧，真係不妨抄翻啲保單出嚟咧，等我哋幫你去檢視下嘅。咁啊，做個例子啦，如果廿年前我哋已經買咗啲危疾嘅保額，可能係50萬嘅，咁原來咧而家呢啲醫療費咧已經好似上次咁講啦，已經翻咗好多倍啦。其實人均嘅危疾保額咧已經去到100萬嘅啦。咁啊，當然啦，20年前嘅危疾保額條款同今天嘅都會有唔同啦。咁起碼你有個 second advice，有我哋嘅同事同大家中立去分析。哦，話翻俾你聽，原來20年前買嘅嗰份包50萬，另外係包啲乜嘢嘅？有啲咩疾病，有啲咩情況底下咧，我哋會去用呢份危疾保單作出理賠，去幫補我哋自己嘅。咁一啲額外嘅資訊、專欄資訊咧，我哋嘅同事都會提供俾大家㗎。